唉，咁啊，喂，其實有另外今日嚟睇新聞啦，有一段新聞出到嚟咧，就大家都有啲會唔會黯然，我唔知啦嚇。嗱，雷曼呢單嘢咧，其實已經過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今日有幾張報紙都有個咁嘅講法，就話咧而家去到呢個去到即係大家和解方案出籠啦，係啦。咁話中銀咧願意6折回購迷債，咁啊65歲以上咧就可以7折，咁啊前提不承認錯失，咁但係似乎咧呢個證監就未收貨，大家仲拗緊，咁啊點樣可以做得唔得咧？埋到尾咧，究竟搞成點咧？大家都唔知喎，真係。咁啊有人就會覺得，如果攞到60%本金嘅60%，咁啊年長嘅咧都話有70%添。而家消息咁講話，中銀有呢個咁嘅方案啦。咁就再加上過去幾年都唔係完全冇息收嘅，有啲又收咗啲息。咁啊，相信夾埋都叫做可以攞到8-9成都 all right OK 冇問題，算係唔錯咁啦。有啲就咁諗，但係有人就話你個系統性問題嚟嘅喎，搞到真係造成咁嘅局面，100%賠償先公道。嗱，要咁講，真係要即係逐單 case 睇。真係如果你話係老人家嘅，自己又即係唔係好識字嘅，或者點樣嘅，可能即係俾人哋誤導買嘅，咁呢個就係你可以堅持落去啦。但係你知啦，幾萬人喺度嘅時候，究竟有幾多係呢一類咧？嗱，我唔知嚇。你話可能20%、30%、40%，就算50%都唔出奇。咁裏邊有冇啲人真係擘大眼做嘅咧？咁又唔知。OK， 有幾多又唔知。咁每個人嘅 case 都唔同。拎上法庭嘅時候咧，有啲人咧就可能攞多啲，有啲人可能攞少啲，亦都有你揸住睇下邊隻，你揸住某啲咧就而家可能係真係攞翻100% 都唔出奇，但有啲係揸到咧，即係揸都唔剩㗎啦。咁如果你拉勻計嘅時候，就即係其實就係津貼嚟嘅，即係有嗰啲就津貼，冇嗰啲。咁而家你話冚唪唥唔肯嘅時候，咁銀行唔制，咁啊大家打官司，到時係點咧？就真係唔知。我哋又聽下啲苦主點睇啊嚇，雷曼苦主大聯盟召集人啊陳光裕先生咧，而家喺接通咗佢嘅電話。陳先生早晨。係未講嗰個6折啊7折嗰樣嘢先問之前啊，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現在你哋個爭取嘅整個行動去到一個乜嘢嘅階段，係乜嘢位咧？而家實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先呢？係而家我哋就係全力就係籌備7·1上屆啦，就主要精力擺咗上喺呢度。咁啊上個星期咧啱過呢個星期咧就美國律師嚟咗香港啦。咁就，但係佢就唔能夠香港同我哋開會討論，咁我哋成班人走咗去澳門咁樣，咁呢個上星期嘅事啦。咁剩翻落嚟呢個零禮拜咧，我哋就全力就係做呢個7·1上屆嘅行動㗎。你講話個美國律師係嗰個包打嗰個美國律師冇錯，就係幫我哋喺美國進行呢個集體訴訟。因為用美國啲法律啦，係咪啊？係冇錯。咁其實喺美國律師嗰個領域裏邊咧，實在而家又係點樣去到咩階段咧？即係佢嚟咗之後就嗰個。而家嘅跟進係咩環境？其實嗰個進展嘅情況咧，比我預期咧係好嘅，即係比我原初嘅期望咧係好咗好多。咁包括啲抵押品嘅價值咧，咁佢哋都係覺得非常之高嘅。咁我可以透露個即係佢同我講個數字啦。好啊。咁當然我冇文件喺度講，佢只係口頭同我講嘅。就數字上咧有16億美金嘅，就接近120億港紙。呢個抵押品嘅價值㗎。淨係講香港嗰扎啫。係迷債抵押品嘅價值。即係你淨係講香港賣嗰扎啫，唔係講其他地方嘅。淨係香港賣淨係我哋香港賣嘅迷你債券嘅抵押品價值。而家講緊呢，就係我哋迷你債券有28個系列嘅。咁其中有4個系列咧，5、6、5、7、9嗰啲咧就接近0嘅。另外有4隻咧，大概係10到15度啦。我唔一定記得清楚啦。就係大概係10零個%咁樣啦。餘下嗰啲咧都係7成以上嘅。即係換句話講咧，28個系列裏邊有20個系列咧係7成以上嘅，有啲仲接近係差唔多10足嘅。咁幾好。咁實在而家係咪有若干人就係委託咗佢做啊？定係集體性委託佢做，定係點嘅咧？實在我哋集體性委託即係已經進行咗㗎啦。就我哋已經即係我哋喺年初已經簽咗約啦。咁佢我記得就係大概係4月份已經入咗品啦。已經喺呢個美國嘅紐約州南部法院入咗品㗎啦。咁就我哋
告嘅係兩方面嘅，一方面呢，就係美國匯豐呢冇執行信託人嘅責任啦，第二方面呢，就係告呢個雷曼兄弟嘅清盤人嘅，就話嗰啲抵押品呢係屬於我哋迷債嘅持有人嘅，就唔屬於美國嘅清盤人。好啦，嗱，我想問一個即係事實性嘅問題先啦。嗱，大家都明啦，而家你總共有120億啊，咁如果係即係除翻晒所有雷曼即係買咗呢28隻嘅人咧，其實大家係攞翻幾多錢到？因為如果你係平均咗佢咧，就唔同話我嗰隻咧就好嘅，可能有7成以上8成嘅，佢嗰隻就0嘅。咁到時即係分嘅時候咧，係點分嘅咧？喺法律上就係，但個個都照分，定話你抵押品多過你分多，你抵押品0嘅咧你就冇得分咁，係點樣㗎？嗱，呢個都係好周生你問嗰個係比較上技術上同埋一個法律嘅問題啦。我唔敢答啦。不過就我所了解咧，就係律師同我哋講咧，你扣晒所有嘅費用咧，包括啲會計師啊、律師嘅費用，到撈尾都係攞6成以上嘅平均啊，平均攞6成以上嘅。咁呢個咧就係只係抵押品啫，就未計美國匯豐嗰筆嘅。咁而美國匯豐嗰筆咧就係佢冇執行信託人責任咧，造成嗰啲所謂 damage 啊，即係或者係傷害啊。咁咧呢度又係另外一個賠嘅，就呢個同抵押品無關嘅。咁所以即係喺呢方面嚟講，即係整個嘅嗰個賠償咧，會好明顯係超過6成以上嘅。嗱，美國嗰條戰線就咁啦，香港呢邊咁咯，當然你亦會組織一啲爭取啫，輿論啊，各方面嘅支持啊咁樣。咁啊，今日呢2日啲新聞報道亦都講話咧，有銀行咧就希望即係加緊搞掂咗嗰個和解方案，咁啊和解你哋唔好再搞啦，咁佢咪咁啦，係咪佢係想啦，係嘛？咁但係就佢哋消息話咧掟出嚟嘅佢哋嗰個方案咧就係6成，咁或者至多去到7成，咁呢個中銀嘅一個方案咧，據講咁啦。你所了解嘅情況係點咧？佢哋係咪都會同你哋傾緊類似嗰啲價碼咧？我相信呢，就係如果呢個咁嘅6成嘅方案呢，或者6成嘅方案呢，亦都係佢哋中銀呢喺呢方面攞到會計師或律師方面嘅意見呢，就用呢個價錢嚟到做嘅。咁換句話講呢，同時頭先我嗰個理由，我講嗰番美國訴訟律師俾我嘅資料呢。基本上中銀係唔使蝕本嘅，即係隨笨有精啦。即係到撈尾佢基本上即係完全為呢件事佢做錯咁大件事咧，佢基本上唔需要再拎錢出嚟作任何嘅賠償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唔係好恰當嘅做法咯。我覺得中銀香港喺呢件事裏邊咧造成咁大嘅災難咧，佢係最大分銷銀行咧，佢佔咗迷債或者相關產品成4成嘅客戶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如果係200幾億連埋迷債連埋呢個所謂股票掛鈎啊、精明啊嗰啲加埋落去咧，佢買得好多嘅，佢連呢個所謂星展嘅 constellation 佢都有賣嘅，咁即係差唔多250億嘅，佢如果佔咗4成咧，佢接近都差唔多100億嘅，咁即係換句話講，佢想即係喺迷債呢方面用一個咁嘅方法嚟到處理咗佢咧，對於中銀嚟講係非常嘅着數啦，個算盤打得好響啦。陳生，嗱，我有啲嘢明，有啲嘢唔明。嗱，我明嘅地方就係話咧，如果呢個中銀 settle 咗，我立晒嗰扎嘢翻嚟，咁佢就換嘅話，佢係債主啦。咁到時有錢還咧，就還俾佢，咁佢俾多5%你。如果有證，佢係袋落袋，咁即係咁嘅意思啦嚇。嗱，呢個我明啦，但係我唔明嘅地方就係咧，如果即係你哋同呢個中銀 settle 咗，即係呢個即係和解咗之後咧，如果和解嘅話，咁即係你又委託緊美國去告緊 HSBC 同埋個清盤人，咁你唔可以你係咪可以即係淨係同中銀 settle， 但係你賣晒嘢俾佢，咁你仲告唔告得 HSBC， 告唔告得雷曼清盤嘅啫？其實你即係你 settle 咗，你就唔係擁有嗰樣嘢，你又唔告得㗎，係咪咁㗎？周融啊，你問得好應啊呢個問題，即係好俗啲講係好應棍啦。咁咧就
假定咁講啦，即係話迷債好似中銀有某個方案用幾多成嚟到回購，就買斷咗咁講。講譬如攞尾假定話佢加到80%咁樣，我哋買斷咗俾佢啦。咁變咗中銀喺迷債呢筆嚟講，佢係呢個look holder，佢係呢個迷債嘅持有人啦。係啦，冇錯。咁咧變咗到時嗰個抵押品如果